若元喺民乾坤陪你談文學論民生。再補充少少啦，即係八股文另外一點咧，就好似法律論文咁樣嘅。佢其實咧就係咧，佢係四書嘅一句，一定係四書嘅一句。有時咧就用半句割裂加下一句嘅半句喎，即係冇頭冇尾喎，即係咁樣。哦，即係為民所指，抽一句出嚟，咁啊叫你跟住你用呢個邏輯，呢個你就係推聖人究竟係講乜嘢嘢，咁你就去用一篇文章嚟解釋呢一句嘢。咁而呢一句嘢咧，你係唔準超出聖人死咗之後嘅嘢唔準提喎，即係你等於咧你法律推理咧，你就唔能夠超出法律之外喎。即係譬如你寫孟子。如果出自孟子，孟子死咗之後嘅歷史咧係唔存在嘅，你明唔明啊？因為孟子嘅思想唔會有遲過佢嘅時代嘅，即係去到嗰度為止就冇嘅，而止，所以先就有咗八股文之後咧，就搞到明清嗰啲讀書人咧，連司馬遷係邊個都唔識嘅，咁大鑊係啊，係嘅歷史係唔存在，對佢哋嚟講係代聖人立言，即係孔子、孟子死咗之後咧，個歷史就消失咗噶啦，即係咁樣。哦，嗱，你講呢個科舉咧，咁我又引申另一個問題想問你。唐朝咧就以師傅取士啦，係當其時嘅人咧，我睇過讀書嗰個範圍咧相當之廣闊啊，即係譬如李商隱嗰啲用個典咧用得咁細，呢個其實係咪即係兩種嘅考試制度會造成不同嘅即係寫作風格？係啦，呢一個高斯定律所謂，即係你一設立咗個遊戲規則出嚟，咁咧就有贏有輸，而乜嘢人贏出嚟咧？就係即係嗰個係重要過係佢係點樣贏出嚟，因為其實咧就睇你個遊戲規則係點。唐朝係以師傅取士，係以文采取士。文采取士咧，第一就係咧，佢哋嘅規矩咧就係咧，咁你一定要識得多嘢，你啲詩詞咧先至寫得好，因為會有用典故啊嘛。咁佢學識咧就比較豐富。第一，第二咧就係咧，又唔能夠話你考試嗰陣時要作喎，要講話你平時嘅成績。即係等於而家我哋呢個小學中學咁啦，唔好一試定終身。佢哋嘅規矩就係，咁你要平時啲家課係點先得㗎？咁所以咧就將平時作嗰啲詩咧就拎俾嗰啲大官睇咗先，覺得你係有天才，你明唔明啊？到時咪認得你，咪俾你咯，即係咁樣。呢個係咪當其時所講嘅行卷啊？呢叫溫卷，係溫卷啊，係啊。咁樣呢一個唐朝嘅制度係咁樣，咁結果呢套制度咧就俾人哋攻擊得好犀利喎。第一，咁你就即係出路戰，因為嗰條友咧即係未必係欣賞佢才幹，因為佢可能送個禮俾佢咧，即係呢個考試咧係唔公平嘅，你明唔明啊？所以咧到咗後來咧就胡明啦，即係要念咗個名譯書啦，揾人抄過啦，就因為杜絕呢個作弊，於是咧就變咗。如果即係等於你而家叫學校俾分，又用學校俾分嚟決定邊個讀大學嘅話，咁就話嗰啲學校啲師生作弊啦，即係專同作弊啦，同埋有一定有公開考試先係公平啦，你明唔明啊？同埋有利名校啦，係咪？係咪？咁啊唔公平喎，咁於是咧就注咗呢一套制度。第二又有人攻擊啊，你作詩詞叻啫，關做官乜 Q 嘢事先得㗎？你作埋晒呢咁嘅詩詞，係咪我哋溝隊啊？我哋做呢個嘢冇 Q 用㗎嘛？係咪啊？詩詞關做官有咩事咧？係咪？喂，但係嗰陣時咧，譬如舉翻李商隱個例咧，佢跟呢個令狐楚係學過另外一套寫 memo 嘅技巧㗎嘛。係啊，咁但係你作詩詞咧，你可以一世都學唔識嗰套嘢㗎嘛。係。咁點解我唔應該攞一啲係講明白世事道理嘅嘢咧？於是咧就叫考經義啦，就係咁樣嚟啦。其實八股係考經義變出嚟㗎嘛，即係呢一個係。你係講聖人嘅道理，你明白道理啦，你先識做官㗎。個原理上就係就唔係考你啲文采㗎嘛。而家基本咁所以出咗一個人才咧，就同清朝嗰啲完全唔同啦。係啦。嗱，但係呢個會唔會我追問就係話，會唔會唐朝我哋嗰個即係文化嘅魄力咧，係因為我哋呢度考試嘅制度同埋加少其他因素，會導致同清朝有啲唔同咧？係唔同嘅，結果出嚟嗰啲人唔同嘅，即係呢個明清嗰啲人就係古縮好多，即係呢個受呢一套嘅 square 係 square 好多，你嗰啲就風采唐宋嗰啲就風采好多嘅，即係咁樣。係即係。所以話因為嗰度遊戲規則嘅改變，但個遊戲規則嘅改變就係當然係好多教育改革者不停提出嘅，即係呢個嘢。唐朝嗰就太主觀，即係容易造成呢個既得利益嘅大家互相勾結。係啦，其實即係話
中國嘅一大改變啊，我哋叫做呢一個西漢、東漢係第一王朝，呢一個唐宋係第二王朝。第一王朝同第二王朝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就係印刷術嘅興起。喺呢一個兩漢期間，嗰啲做官嘅人冚唪唥係世俗嚟嘅。因為咧嗰本書好 Q 貴，你平時人咧冇機會睇啦，冇機會有本書，即係咁樣啦。全部都係啲嗰啲抄翻嚟㗎。Okay. 你明唔明？當其時有講法嘛，上品無漢門啊嘛，下品無世俗啊嘛。梗係家傳嘅嗰本書教嘅，因為為金滿篋啊，不如為子一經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嗰幾個世家咧就壟斷，係知識嘅壟斷嚟嘅。佢印刷術一開通咗之後咧，唐宋咧就人人嗰啲書咧平 Q 咗好多。咁於是咧就唔夠嗰啲窮嘅人考噶啦嘛，即係等於而家我哋有 internet 咁樣，等於咁樣，個個都接觸到啲知識係咪？係個個知識係打破咗呢一個即係世俗嘅壟斷啊嘛，即係咁樣世俗嘅壟斷啊嘛，其實係最大嘅分別係咁啊嘛，其實係。咁去到明清咧，就個 social mobility 咧已經相當強噶啦，即係其實係可以靠個別聰明咧一兩代就爬到好高噶啦，其實就係即係我哋講做官，係做官係啊，即係就唔使一定係世家啫，唔使一定世家噶啦。嗱，我哋再推個問題再遠啲，其實喺漢朝咧，係咪曾經即係嗰個考試制度咧係要求即係你對個 policy 啊，對個政策有一定嘅建議？每個朝代佢都有個咪有個理由噶，即係漢朝咧就係你個人好唔好叻唔叻。就唔係靠第一就唔可以靠考試啊！考試如果你即係一試定終身，即係好似會考咁。第二你又唔可以靠學校 recommend，因為你學校作弊，咁就唔係。我係採取輿論 recommend 制度，你明唔明啊？舉孝廉係啦，即係全個香港都話呢個人好叻，讓個上官都肯定咗。嘅方法係咁樣樣，所以嗰陣時咪舉咗好多隱居嘅人出嚟啊！咁呢一個就係佢用呢個 public opinion， 原理上係要靠 public opinion， 你知唔知啊？但係當其時有個公眾輿論咁發達，當其時都冇報紙噶嘛，冇報紙，但係佢嗰班即係士族家都會傳邊個叻啊，邊個唔叻啊？但係個問題就唔公平啊嘛，結果咪就係嗰啲人咪冚唪唥都係嗰啲豪門嗰啲人霸晒所有位咯，呢度制度結果就係所以就係又係變成一個腐敗嘅一個因素嚟，係一個因素。即係其實每種制度其實都係有佢嘅問題，即係咁樣係。但係其實我哋個中國嘅即係呢個科舉或者即係我哋嗰個挑選公務員嘅制度咧，有冇可能係同而家現實嘅即係現代嘅世界接軌咧？即係我意思係話，譬如話，喂，而家我哋喺大陸用嗰套，其實係咪應該有一定程度嘅改革咧？唔係咁而家 anyway， 即係話最好嗰套都係一套咁樣嘅文官制度，即係大陸係冇呢套文官制度噶嘛。首先有一黨先啊，即係你係要有 A.O. E.O. 即係同埋經過公開考試，同埋呢一個即係政治中立，即係原理上呢套點都優越過大陸嗰度。大陸嗰度你咪識得人咪得咯，即係咁樣。即係總之係即係形成賄賂啊，即係黨派啊、賄賂啊、貪污啊、賣官啊，即係冚唪唥變成咗咁樣樣咯，即係咁樣。其實一個即係挑選人才嘅方法咧，係咪翻嚟係影響到即係一個機構以至到成個國家嗰個水平咧？係咁即係以前即係國民黨時期有所謂選舉、察舉、聘舉有5種噶嘛，即係呢個話呢一個汪精衛係即係做偽國民政府主席嗰陣係連5種官自己都做晒，因為佢自己搞嘅，因為自己推薦自己啊。5官皆全咯，自己兼行政院長，兼一路兼落嚟，兼到個區嘅區長，即係咁。咁換言之，其實我哋今時今日，儘管我哋話有啲即係好多缺點喺度，其實我哋呢個制度都始終比其他嘅制度優勝啲嘅。係，即係呢種制度再加埋上層嘅民主嘅監督，傳媒，即係咁樣係一個係即係呢個即係。現代社會必備，現代社會入邊係比較好嘅一種制度咯，即係即係如果你話即係一旦缺乏咗嗰個傳媒或者輿論嘅監督咧，其實即係我諗咩，就算你民選嘅政府出嚟都冇用，都冇用。你即係你睇其他好多落後地區都有咁嘅情況。咁另外一樣嘢就即係呢排咧都有啲氣象啦。咁我想問蕭生，嗱，除咗葉問之外咧，出年咧就會有呢個梅蘭芳上啦。其實如果你自己睇拍一個人物傳記片咧，呢個我諗係你自己嘅拿手好嚟嘅。
個前提同埋點樣拍得好咧？唔係，我覺得即係你其實我第一我就唔中意好似葉問啊，即係梅蘭芳呢啲去問嗰個家族攞到許可拍。點解咧？因為嗰個家族如果一俾意見你咧，就唔可以寫。佢就變咗聖人嚟嘅嗰條友係。啊喂，聖人有乜好睇啫？佢梗係講佢一啲嘢。我一定係即係一定係講啲好嘢啊，唔好嘢佢唔講。我哋所以有人會問嘅，所以情願俾人找晦氣件事咯，即係跛豪嘅定埋嗰啲晦氣。但係寫一個人物係咪？